Bobby 哥，你好。阿超啊嘛，係你好。係知唔知今日做啲咩㗎？今日係嚟 casting ThinkGeek 呢個 channel 嘅咯。哦，咁啊，咁你知唔知我哋 ThinkGeek 成立嘅宗旨啊？哦，知啊，就係拍埋晒啲鳩。咁其實咧呢個 channel 咧最主要都係想拍啲搞笑得嚟啦，又有意義嘅嘢，想香港人笑多啲，間唔中反思下生活中嘅唔同議題。嚟緊好似仲話會拍啲認真片添。你個回答真係超好啊！嚇，冇笑咩？先生，你準備好未？你準備好嘅話，可以隨時開始。咁你簡單介紹下自己先。想問你哋係要一個演員啦，定係一個傳奇？先生你做緊啲乜嘢啊？旋轉乾坤咯，未聽過咩？哦，Eric 啊，點解你會想加入我哋 ThinkGeek 嘅？唔知㗎，都係 friend 叫我上嚟試下。佢哋話我幾適合拍啲警匪片喎，可能有種正義感啩。哦，你個 friend 係咪 Nathan 馬超啊？又知嘅。哦，因為得你哋三個肯上嚟試鏡啫嘛。哦，咁啊，呢間嘢好似腐腐地喎。哇，sorry，啱啱去咗廁所，而家翻嚟。我叫 Nathan 啊，好多人都話我似 MC。我金牛座嘅，咁啊平時中意揸下唔係打下波咁樣咯。哦，咁但係我見到你份 form 寫住 Cam。哦，因為我最近睇八字啊，呢個名唔係好啱我，冇再用㗎啦。哦，你都幾迷信㗎喎。迷信到閉起一雙眼睛。咩嚟㗎？陳慧珊首迷信喎，唔係未聽過啊？咁你平時中意做啲咩㗎？而家翻緊啲咩工？咁其實你見到我都對演藝好有熱誠啦。咁其實而家最主要都係炒下散咁樣，所以都好希望可以加入 ThinkGeek，賺下外快之餘，滿足下自己嘅演藝慾啊！哦，你知我哋冇酬㗎嘛？想問有冇女演員睇下？我想問下呢個 channel 有冇自己嘅攝影器材啊？冇，燈光咧？冇，演員有啦啩？都冇。咁呢個 channel 係點嘅？有心。咁都得。唉，算啦，起碼你哋都有個似樣啲嘅 studio。呢度係我哋借翻嚟嘅。唔撚係啊！想問下呢度冇酬，但係包嘢食㗎嘛？哦，我哋通常放飯時間咧就會等商場入面嘅試食活動咯。呢度仲有少少錢嘅，你去食餐好㗎啦。如果冇咩問題嘅話，你就正式加入我哋㗎啦。我今日八字唔係好識入職，唔好意思。我哋嚟緊都會同唔同嘅人都合作嘅喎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好，既然大家都入到嚟啦，不如我哋做一個 team building 嘅動作啦！大家一齊望住鏡頭講 ThinkGeek 最好睇 ，ThinkGeek 最好睇。媽咪，我今年嘅零用錢。哇！你望下幾有火花。好，輪到試戲嘅環節啦。咁咧，想你表現4種嘅情緒。首先，喜、怒、哀、樂。幾好。咁咧，我見到你個哀咧，好似唔係好夠哀啊，可唔可以令你表現得更加哀啲啊？可唔可以借助啲器材入戲啊？我想問下。哦，當然可以啊。哇，幾好喎！你望緊啲咩啊？你銀行戶口啊！哇，講真，你啱啱嗰40蚊我哋對半啦。收工咧，好攰喎。係啦，行到條街度咧，見到自己嘅巴士咧就嚟走，咁你要快啲去追咯喎。好，啱啱追到啦，一上車見到自己個 X。但 X 咧就太多啦，唔記得佢叫咩名添。首先咧，嗱，你個名叫 Eric， 你係一個督察。同咧賊人咧進行緊槍戰喎。哎呀，你中咗槍！正當你準備轉身射最後一槍嘅時候，發現個賊係你個 X。我想問下，如果體力勞動即係在唔在行咧 ，Bobby？都 OK 嘅。有冇女啊？